嗱，我哋 ICP Book 3A 第三课嘅第六条，嗱，现在有一个物件放喺凸透镜之前，而家将个物件向左方移动。左方移动嘅意思即系话呢个系物件旧嘅位置，我哋而家慢慢将个物件褪去后边，褪去左边。咁而家个问题就系问你，如果系咁嘅时候。請問個影像會向邊邊褪呢？嗱，呢一個咧有兩個做法。第一個做法就係，如果你好熟呢啲圖嘅話，原來咧擺喺個焦點後邊咧就會出一個好放大得好大嘅像嘅。如果你將佢慢慢褪到去近 2F 咧，個像咧其實會縮翻細啲。嗱，因為喺焦點嘅時候就係無限大。跟住向後褪就會縮翻細啲，咁個像其實咧就會移翻近個透鏡，咁所以嗱我哋就會話舊嘅時候，嗱你都可以用光線圖去畫，舊嘅時候嘅光線圖係咁樣，跟住平行入，啊對唔住，呢條係光心入光心出，平行入 F 出，所以即係話初頭時候。個影像就會喺呢度，但係當你向後褪咗嘅時候，嗰、那個影像就會係光心入光心出，跟住平行入 F 出，於是個影像就會由舊嘅影像褪到新嘅影像，所以就係會移近咗，會移向左方，並且移近個 F， 得唔得？第六條。嗱，咁你話我係咪一定？要畫圖啊？唔係嘅。嗱，有學生可以用呢個方法，嗱，因為你一路褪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打後都一定係出實像噶啦。咁我哋就話，如果焦距唔變化，如果物距上升，一除以 U 就會下降。嗱，呢個數就會變細。如果呢個細會，呢個數會變細咧，一除而會 V 就會變大，因為兩個加埋係一個常數嘛。所以個像距如果一除 V 變大，就即係個 V 下降啦。咁即係話個像距嗱，你留意呢一度喺呢條公式裏面，如果物距上升，像距就會下降。像距下降即係話佢移近咗個 F， 所以呢一題。我哋知道佢褪近過嚟呢度，同埋移近咗 F， 所以呢題嘅答案係 C。好啦。